大家好啊！American Pie 嘅 Shadow Blade，咁就你見到咁嘅樣咧，其實就係諗住橫掂都係要拍條 video 嘅話咧，就預人預己啦，cos 少少啦，cosplay 少少，大家玩下啦，開心下 OK。咁點解會拍呢條片咧？其實就係因為今日我見到喺動漫廢入邊嘅 group Facebook group 入邊咧係有一個post 喺度，就係我哋其中一個主持就係 Ivan 講開一啲關於最近我哋呢一集關於 Resident Evil 嘅啲裏邊嘅一啲內容嘅回應啦，或者係基本上話對我哋 American Pie 呢個節目裏邊嘅一啲嘅意見啦咁樣。咁我其實就打到一半，咁點知咧就打下嗰陣時候咧，我嗰個 browser 就死咗。咁你叫我再打嘅話咧，我又覺得好麻煩。咁而另外就係我自己打中文好慢，同埋我諗中文亦都好短，因為我真係好細個，我其實過去咗外國嗰度讀書嘅。咁與其係咁不如拍條片啦，咁樣就因為我實在太懶啦。咁回應翻嗰件事就係因為咧係似乎咧就係我哋最近呢一集嘅 American Pie 關於係呢個 Super Villain 嘅一個節目裏邊咧個內容咧係令到某一啲嘅聽眾係有一啲嘅意見翻嚟，係我聽到我感覺上又話阿 Ivan 佢亦都係對呢啲內容咧即係佢哋俾嘅意見咧係有啲唔高興嘅，聽落去係我哋叫做嚟啦。咁首先咧，其實我想講一句就話，其實Ivan 同David 呢度咧，其實我要讚，即係我要多謝你哋喺 American Pie 同埋動廢嗰集 Forever Hero 裏邊咧所貢獻嘅嘢，因為其實你哋講得好精彩，尤其是係喺動廢嗰一集。咁如果講開多謝咧，都同時想多謝翻阿萬記啦、天啦、小貝啦、思迪啦，俾我呢個街外人無啦啦走咗入嚟去參與呢個節目。咁好老實講一句，我參與呢個節目嗰陣時候，我第一個出發點只不過係想將一啲我有嘅嘢去 share 俾你哋。可以講係因為係一個以我喺呢個地球上邊嘅時間俾到我自己一個優勢喺度，同大家一啲分享呢啲嘢，就係咁多嘅啫。咁亦都係我另外一個我想做嘅嘢，就話想以American Pie 呢個節目係俾一個可以講係廣東話平台嘅資料庫，係關於美漫嘅。因為其實呢樣嘢係喺我自己認知嚟講係唔多嘅。當然你話你要上網抄嘅話嘅好多中文嘅資料係有喺度，咁但係就話點解唔做一個係大家可以有一個互動性嘅嘢啦？咁呢件事我都好開心，其實都係咁。好啦，講翻成件事，咁就係有一啲批評關於就話點解呢一次我哋話以講 Super Villain 即係超大國嘅情況咧，係好似偏向咗 DC。首先我講一樣嘢，喺節目嘅好開頭咧，我都講咗話呢件事係以 DC 漫畫所出嘅一隻 DVD 叫做 Necessary Evil: The Super Villains of DC Universe 去做一個跳板嘅。咁呢個跳板係我希望就喺我從呢個跳板裏邊，我可唔可以話俾翻其他嘅資料係關於 Super Villains 咧，即係唔係淨係話 DC 嘅或者係 Marvel 咧？呢個係我想做嘅嘢嚟嘅，但係就好可惜嘅一樣嘢就係咧，我哋通常一個節目裏邊，我哋時間真係好窄。就算一個預錄嘅節目裏邊嘅話，我哋唔可以 expect 我哋嘅主持包括其他主持咧，係可以喺一個咁短嘅時間之內咧，係可以包晒所有入邊。而喺呢個過程之中咧，我係後面而家聽翻呢一集，我先知道原來我哋講嘅Marvel 入邊嘅嘢係咁少嘅。咁呢樣嘢係我都要講一聲唔好意思。咁尤其是係今集，其實我自問啦，我聽嗰陣時候我覺得我本人係滿意嘅原因就係話係因為呢一集係其實好多人做，我諗係 American Pie 我認知 American Pie 裏邊嘅情況之中咧係最多主持或者係同埋嘉賓嘅。我諗嗰個前後，我諗講起碼8個人，咁基本上就8支咪一齊去做，基本上係好多大家嘅唔同 input 成日大家有講啲嘢。咁你話離唔離題嘅話，我諗絕對離題嘅。咁我本身我覺得呢樣嘢唔係一個太大嘅 issue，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就話動廢American Pie 其他嘅話咧都係好將時事掛鈎呢件事係唔係淨係話淨係齋講漫畫或者 ACG 呢樣嘢咁呢個係再者，因為其實我哋身邊嘅主持咧個個都係話對時事都好關心，甚至唔跟車太貼。咁我覺得呢樣嘢好無可厚非嘅。個 gap 係咪去到嗰個明嘅話咧？我知道喺地域性上面係可能有一個限制喺度。咁呢樣嘢我唔會同大家應承，我唔應承大家就係話會有一個改善，因為冇可能呢件事係，因為始終每個地方嘅節目係尤其是
自己嘅 style 喺度。咁尤其是而家大家都知道香港而家呢個情況嘅時事嘅動態咧，係就算你係自稱個毒撚嚟講啦，你都要，我覺得係你有需要去關心，因為就你唔關心嘅話，就算到你要關心嗰陣時候咧，你都未必可以去關心嚇。咁嗰陣時就我老實講一句，大家現實翻少少啦。我哋唔可以奢望有 superhero 嘅 ，OK？ 我哋唔可以即係唔好俾把劍打鳩到你 ，OK？ 我哋做唔到啲乜嘢㗎，始終 at the end of the day 我哋一個血脂區嚟。咁你話關於我哋會唔會話成件事太過 DC 向咧？咁阿 Ivan 都指出咗啦，其實就係一個巧合，就係大家都係對 DC 嘅嘢係比較熟悉少少。咁其實我同阿漫遊者都傾過呢樣嘢，就係話我哋節目嘅方向點樣？其實就係呢一集嘅出現咧係好巧合嘅，因為其實我有一次喺漫畫店度撞到漫遊者，大家都傾過呢樣嘢。其實我哋而家講緊係話 American Pie 未來嘅節目方向會係啲乜嘢咧？當然都係仍然會以翻好多漫畫人物為一個藍本去做，呢樣嘢係唔會變嘅啦。因為始終而家近呢，尤其是我諗 American Pie 個出現啦嚇，係以近呢10年或者10幾年啦，漫畫電影係一個以前係完全不吃香、好難做嘅一個電影 genre， 到而家係可以成為一個以億計或千萬計以億萬計嘅一個票房嘅一個製作嚟嘅。咁呢個係一個最好嘅切入點嚟。咁因為其實就話對於一啲想知道美漫嘅嘢，或者係基本上啲人想話講得偉大少少啦，偉大就將美漫呢樣嘢發揚光大嘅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位置嚟，一個好好嘅時機嚟。咁 geek culture 我覺得喺香港嚟講，會始終都係話以 ACG 或者係日本向多啲。甚至話港漫啦，呢啲會係比較佢最呢兩個最大支柱嚟嘅。咁而家有呢個空間喺度，大家可以再認識多少少關於漫畫上嘅嘢、動漫上嘅嘢。係另一個國家，可能遲啲有蘇聯，可能有法國。其實法國有一個好強嘅歐洲嘅法國有一個好強嘅漫畫嘅工業喺度。咁有機會都會同大家介紹下。咁唔講，即係基本上我哋嗰陣時我都都講緊而家我哋American Pie 未來嘅動向會係點樣？其實呢個係一個叫做試金石。咁嚟緊有其他嘢我哋都會試。咁同埋好老實講，唔係淨話我哋冇講得太多 Marvel。其實 Marvel 我哋係有喺度，係我想做得再靚仔，因為其實 Marvel 係佢哋嘅角色係好多啊。比起DC 嚟講咧 ，Marvel 嘅角色係好多好多。我唔知記唔記得大家話我講過一次就係佢哋做嗰個角色嘅 development 裏邊咧，佢哋做好多功夫，佢哋會做一啲預前嘅功夫添。咁仲有其他嘅漫畫呢部咧，講 Image 啦。Dynamite 啦 ，Top Cow 啦，另外有啲比較再細銀啲嘅Dark Horse 我哋都唔係講好多，除咗我記得其實 Hellboy 啦嚇。咁呢啲已經係好多嘢，咁甚至話係做作者方面啦，即係話我同佢哋傾過，譬如話不如做一集講 Frank Miller。Frank Miller 老實講，我可以講5個鐘頭都可以講唔完，係可以咁多嘢嘅。咁即係亦都係翻返去就話我哋個節目裏邊嗰個張力或者係個時間嘅 pacing 嘅話，我哋可唔可以容許我哋做呢樣嘢咧？唔知 ，OK， 即係唔知你哋會唔會有咁嘅耐性？因為老實講一句，我哋最高嘅可能講4節定5節，咁對大家嚟講嘅話都係一個，你都要花時間去聽，我哋都唔想嘥你太多時間，因為其實你唔止我哋呢個咁好區一個少少嘅網上節目啦，你哋有其他資訊要接收，咁我哋點樣去攞一個平衡？呢個又要我哋要去考慮嘅。咁講緊呢樣嘢，我都想多謝翻負責剪輯 American Pie 嘅同事，我唔知係阿添阿萬記定係阿炳子或者係邊個都好啦。OK，thank you。因為其實好似而家咁，你都見到我久唔久我講嘢，我會遊花園，我會唔知去咗邊度，可能同你講下，我同你講啲好哲學嘅嘢啊，或者有啲基本上同美漫完全係脫鈎嘅嘢嚟嘅。咁多謝先。咁係啦，咁而家我而家見到呢樣嘢就話，我哋未來嘅動向會係咁樣。咁有關於話佢話你話係會唔會我哋比較着墨多咗喺 Batman 個故事嗰邊咧？我承認嘅，因為其實先講啦，阿漫遊者咧，佢自己都承認咧，佢係唔避咁講，佢係好中意 Batman 呢個 character， 咁變咗係佢都會故事方面佢都可能會跟得多少少，而本身小弟咧都係一個Batman 嘅fans， 甚至乎係有啲關佢，因為其實 Batman 係我喺我嘅人生裏邊咧係唔知點解係成為一個好幾重要嘅一個influence 嚟嘅影響嚟，因為神推鬼恐下咧，我就係
同低咩有乜界資源嘅，即係喺香港你話係玩 costume 又好啊，關於佢嘅關於佢經歷又好，或者一啲翻譯上嘅嘢咧，即係我同蝙蝠俠呢個角色咧係一個我説不出嘅不解之緣，而家係對我嚟講，佢都幫咗我不少。其實好多嘢都係我嘅知識上面嘅嘢啊，甚至乎話係人哋對Shadow Blade 呢個人嘅認識啊，或者係喺Facebook 上面認識咧都好多。因為其實我都有一個興趣小組喺 Facebook 上邊嘅，就叫 Justice League Batcave 嘅嘢。咁所以我哋 end up 係同再更加有一樣嘢就係蝙蝠俠，我諗喺 DC 嘅宇宙嚟講咧，佢暫時係最成功嘅一個角色嚟嘅。即係你話論電影啊、論電視好啊嗰啲咁樣，即係而家你見到 Arrow 啊、Flash 嗰啲嚟緊嘅話，都可能會做到一個同樣嘅效果出嚟。但係我都要睇下Arrow 而家成功啦，咁Flash 啊、Gotham 嗰啲我哋都要遲啲先知。咁呢啲我哋有待未來嘅節目裏邊，我哋可以再探討下。咁但係暫時嗰 Pick 一個叫做係最成功嘅一個漫畫人物嚟嘅。你話喺成個電影或者係媒體上面嘅一個情況。咁當然同時嚟講，而家當然接手嘅係復仇者 Avengers 啦，Spider-Man 都有佢一個好嘅定位喺度，甚至話佢其實係好嘅 DC 添。咁我會講，其實我都諗緊嚟緊 Marvel 嘅故事係點樣去做呢個Guardians of the Galaxy 咧已經上咗畫啦。咁我都會籌備緊嚟緊嗰個，即係我哋成班人都籌備緊點樣去做一個 show 去講嘢。其實我最近先知原來 Guardians of the Galaxy 嗰個影響原來喺美漫嚟講咧，原來係比我想象中更深遠嘅。咁有啲 side story 我都會我睇咗之後我都覺得係可以同大家分享。咁係咯，咁而我其實我咁樣喺度噼哩啪啦都15分鐘啦。咁其實我可能玩下先，其實我最主要嘅 message 出嚟同 Ivan 講 ，OK， 其實都想多謝 Ivan 同埋 David 兩位喺 American Pie 入邊嘅貢獻啦。咁當然有唔可以少得漫遊者Tim 啦。咁尤其是Tim 久唔久要對住我呢條友喺度發牢騷啊，咁久唔久搞啲唔係好爛又爛得幾死嘅 gag 之類嘅咁樣啦。咁再一次多謝你哋咁多位聽眾係去支持American Pie啦。咁其實我中間都有好多諗頭，我會同萬記同埋Tim 去傾嘅。咁直至嗰日發生為止啦。我希望大家再繼續支持American Pie啦。OK，peace。